如果你考慮緊嚟奧克蘭讀大學，想喺附近揾屋租，又唔知喺邊度開始，喺呢個 video 你將會揾到你最需要嘅最佳平台。一個禮拜租、水電、internet 要幾多錢？仲有租屋嘅貼士。喂，你喺邊啊？人在冰室。大家好，娜姐喺度，歡迎大家嚟到人在冰室。大家好，我係 Alison。嘿，Alison，點啊？你最近 OK 嘛？OK 啦，so far so good。你呢？OK 嘅。咁我想問你一樣嘢喎。咁我有個朋友咧，咁佢就打算嚟屋崙啦，嘅理工大學度就讀大學嘅。係。咁喺 City 嗰個 campus 嘅。咁如果佢想喺大學附近咧，想租屋住啊，但係又驚住俾人咧咁咧，你有冇啲咩 tips 咧可以分享下俾佢咁樣咧？咁當然有啦，咁我知啦，我其實租屋嘅經驗都有10年嘅，咁我可以提供一個比較可靠嘅 direction 俾你嘅朋友。咁好巧合咧，我都係喺呢一個嘅 Auckland AUT 咧畢業嘅。咁而家咧最佳嘅平台咧去揾租屋咧，就係一個網站叫 TradeMe。嗱，咁而家我哋入去咯喎，咁嗱喺個主頁裏面咧你會見到一個綠色嘅掣叫做 Properties，咁你就撳入去啦。咁然後咧，你就選擇 for rent， 即係租屋啦。咁然後你個 location 咧，你就揀呢一個 Auckland 奧克蘭。然後呢個 suburb 咧，你就揀呢一個嘅奧克蘭 City。咁亦都可以加多個 Grafton 啦，因為 Grafton 咧都係可以行路咧去到呢一個嘅 AUT 嘅嚇。咁樣啦，咁樣如果要租一個studio 嘅 apartment 咧，咁就係咪大約300蚊左右嘅澳幣咧，就可以有埋自己嘅私人獨立廁所咁樣嘅咧？係啊，咁而家你睇下呢一個嘅現時咧，300零咧都有噶，係啊，咁啊比較靚啲咧，400零就靚啲啦，咁就啲裝修好啲啦，300零都唔差噶，即係我見到一個 open studio，自己有一個幾時正嘅 bathroom， 有個小嘅 kitchenette， 即係你可以整少少嘢食都冇問題嘅。咁一個人住水費你一個月你預翻40蚊紐幣啦。咁電咧，咁我預多咗嘅，你預100啦。咁 internet 咧你就預60啦。咁住 city 有啲咩好咧？咁就交通方便啦。咁喺 City 咧有個地鐵總站 Britomart 咧，可以去到東區、西區、南區，但去唔到北區。但係咧大學門口咧有巴士咧，直去到呢個北區嘅。咁第二諗你每日翻學咧又唔使搭車，慳翻好多嘅喎。咁仲慳翻啲時間啦。咁第三咁啊又多嘢食啦，都唔使我點講，你睇片都知道呢個 City 有幾多嘢食啦。咁第四你想自己煮嘅話咧，中西超市咧咩都有嘅喺 City。咁仲有第五，夜生活做 gym 文娛康樂設施咩都有㗎。呢一個就係 Auckland City 啦。聽落都幾吸引嘅喎。咁起碼自己有個獨立嘅空間，就唔使話又等人爭廁所啊嗰啲咁樣嘢啦，係咪？都係㗎，有啲人係即係好介意同人一齊住，即係尤其是唔識嗰啲咧，即係嚟到 flatting 啊咁樣，你都唔知咩人嚟，係咪先？因為可能嗰個人即係沖涼都可能沖成個鐘咯，咁其實都好平常，好多人都係咁嘅原來。係㗎，咁如果你急嘅話都幾大鑊㗎，係啊。係啊，咁其實如果租屋方面咧，嗰啲手續咧會唔會好麻煩㗎？咁有啲咩要注意咁樣嘅咧？一啲都唔麻煩，比起呢一個澳洲嚟講啦，咁咧就你要預翻有最多有4個禮拜嘅抵押金啦，即係佢哋呢度叫 bond 啦。咁你一定要記住咧，你個房東即係你個業主咧係一定要俾一個抵押金嘅收據嚟嘅。如果冇嘅話咧，咁就有啲 fishy 啦。咁咧喺23日內咧，佢一定要提交呢一個嘅 tenancy 嘅 agreement 呢個 service 咧，去俾呢個嘅 tenancy services 嘅部門嗰度咧，去 establish 一個租約嘅。咁
租約一 establish 咗咧，你就會有一個 tenancy 嘅 number，呢個 number 好重要嘅，你亦都會收到 email 同埋收到一個寄嚟嘅封信咧，咁你就要 keep 住呢一個嘅 tenancy 嘅 number 啦。咁呢個4個禮拜嘅抵押金咧，係第日你搬走嗰陣時候，你可以攞翻嘅，但係要係 under 一個 situation 就係你要 keep得間屋乾乾淨淨冇嘢爛嘅底下咧，咁就成份4個禮拜嘅抵押金俾翻你，仲有2個禮拜嘅預先嘅房租，咁你就預6個禮拜嘅錢喺身邊咯，嚇。咁樣咯。咁樣嘅。咁其實如果租一個人嘅 studio 啦，同埋租成間屋嚟講咧，會唔會 studio 咧其實係容易租啲咁樣嘅咧？其實我覺得嗱，我睇下你邊一方面容易租啲。喺 city 嚟講咧，有好多細單位咧係專係為學生而設嘅。咁就細單位 studio 或者一房，咁就當時嗰啲 developer 就係睇中呢一個機會，睇中呢啲 international student 就有咁多起咁多，所以講supply 嚟講咧，細單位係多啲嘅。咁樣咯，明白晒。係。咁最後咧，可唔可以俾啲大家嘅一啲嘅 tips 啦？點樣可以順利咁樣咧租到間屋咁樣咧？都可以噶啦。咁而家咧，喺紐西蘭咧，好似澳洲都一樣噶啦。如果你去租屋啊，咩都好啦，你係唔會打電話去問嘅，冇人接電話噶啦。你要直接喺個網站度咧就預約去睇呢一個嘅 open home 啦，去睇你上合適嘅呢一個 apartment 啦。咁如果你睇啱咗嘅話咧，你就去翻嗰個網站嗰個 listing 度咧，直接咧去申請去遞你嘅呢一個嘅 application 嘅。咁其實咧當中咧都有啲巧妙嘅。我有好多朋友咧都同我講話去租嚟租去睇嚟睇去都租唔到。咁其實咧有一個 tips 可以俾大家。咁其實房東咧或者業主啦，咁其實佢哋有好多選擇嘅，咁唔一定要揀你嘅。咁佢要喺咁多個 application 當中咧，就揀最好嘅一個出嚟。咁你又點樣去脫穎而出？去點樣我可以記住你呢個人呢？雖然我冇見過你，但係去睇你嘅 application，你突然間跳出嚟嘅，咁就係呢，你嘅 application 裏面呢，加多一封 cover letter。咁 cover letter 裏面呢，就要包括介紹下你自己啦，你嘅性格啊，你個 hobby 啊，但係最緊要有2樣嘢你要加落去嘅，就係第一，你要寫你一個 house proud 係咩呢？就係你係一個會 look after 呢一間屋嘅人，即係一個點講啊？好注重屋嘅整潔，好企理，就好似自己屋一樣咁樣。咁呢一個呢，大部分嘅業主見到你寫 house proud 呢，佢一定會隻眼瞪一聲嘅。咁第二，你就要寫 not a party lover，因為你知啦，如果你係 party lover 嘅話，你即係你會帶朋友翻嚟飲酒啦，咁帶朋友翻嚟飲酒即係會搞噪音啦，搞噪音嘅就俾隔離鄰舍投訴啦，咁就會俾到呢個業主咧麻煩啊，一定咧。第二呢樣嘢你加落去嘅話，又加分噶啦，咁樣咯。嗱，咁我祝大家好運。咁如果你有問題嘅話，留言俾我哋逐一回覆。好，唔該晒阿李神。係。咁如果咧你哋中意我哋嘅廣播嘅話咧，咁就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俾我哋。咁咧記得分享俾你哋嗰啲朋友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面，拜拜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